會講中醫症先啦。呢個我飛一飛啦。咁一開始講少少理論啦，咁我嘗試都簡單少少咁樣講。咁認知理論對於抑鬱症入邊其實好緊要嘅，即係我好多嘅心理治療都係基於呢一個嘅認知理論嘅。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半杯水嘅比喻咧？係啦，一個可能都大家都成日聽。咁我哋可以一齊再重溫一下。咁呢度圖啦，入邊有半杯水。咁有啲人見到呢半杯水，有啲人就會覺得有半杯係空嘅喎。咁focus 喺即係上半部分。咁見到佢個樣唔係好開心啦。有啲人就會 focus 喺下邊啦，覺得其實都有半杯滿喎，咁都 OK 喎，個樣都幾開心。有啲人就會覺得，半杯就啱啱好啦嚇，即係可能又拎住又冇倒瀉啦，咁又都解到渴，咁個樣都幾滿意嘅。咁點解會咁嘅咧？明明係同一樣嘢嚟喎，一樣都係半杯水，點解唔同人會有唔同嘅反應咧？咁我哋可以試下做呢個例子嚇。咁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出街嘅時候會撞到狗，尤其是隔離有個維園啦，咁你去行下都有時見到啲狗嘅。咁可能有唔同人都有唔同嘅反應，唔同嘅情緒反應係咪？有啲人會開心，有啲人會唔開心，有啲人會好嬲，有啲人會好驚。咁點解會咁嘅咧？明明同一隻狗嚟嘅喎，點解會有唔同嘅反應嘅咧？咁咧原來當我哋去分析我哋嘅情緒嘅時候咧，好多時候我哋會發現。原來中間有一個嘅諗法係會出現咗，影響咧我哋對於一啲事情嘅一啲嘅情緒反應嘅。咁再舉一個例子啦，俾人鬧啦，無論係俾阿爸阿媽鬧或者返工俾人鬧，唔同嘅人都可以有唔同嘅情緒反應。點解會開心咧？或者就我哋有個例子會講下，點解俾人鬧都會開心咧？咁其實一樣會反應啦。其實面對呢件事，每個人佢背後嘅諗法可能唔一樣。導致咧有唔同嘅情緒反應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喺嗰個心理治療入邊成日都會講嘅一個都幾出名嘅一個嘅認知嘅理論啦。當一啲事情發生嘅時候，其實我哋會有啲諗法走咗出嚟嘅。有啲時候呢啲諗法係啲好自動嘅諗法。有時甚至乎我哋會唔懷疑呢啲諗法出現嘅。咁但係如果我哋真係分析我哋嘅情緒嘅時候咧，我哋發現呢啲諗法係有嘅。咁呢啲諗法會令到我哋出現啲嘅情緒啦，同埋一啲行為嘅反應。好，咁我哋試下講一啲嘅例子嚇。咁用翻呢個俾人鬧嘅例子啦。個事件就係咧，有一日你翻工俾老細鬧，老細就話你做嘢成日都咁大意，最近咧仲錯漏百出。咁咧，如果有一個人佢嘅諗法就係覺得覺得佢老細係蠢材啦，又成日挑剔佢，咁佢嘅情緒可能就會好憤怒。佢嘅行為反應咧，可能就惡意對抗，鬧翻轉頭嘅。咁如果另外一個人佢發生同一件事，咁但係如果佢嘅諗法係我覺得我成日都出錯喎，覺得自己好冇用，一個自我批判嘅諗法嘅話咧，佢嘅情緒咧就會偏向沮喪、唔開心。佢嘅行為咧可能就消極放棄，即係可能老細叫佢做嘅嘢都唔做啦，工都唔想返啦。咁第三咧，如果一個人佢呢個第三個人嘅反應，佢嘅諗法就係我有一個學習嘅機會喎，老細鬧我即係教我嘢喎。因為咁諗嘅時候咧，可能佢情緒會開心啦，或者係一個心平氣和嘅情緒嚇。咁佢嘅行為就會好積極改善啦，將老細同佢講嘅嘢，佢嘗試去改善啦，做得更好啦。咁其實我哋睇嗰陣時候覺得好得意喎，即係點解面對同一件事，唔同嘅人都可以有唔同嘅反應咧？咁其實正正就係背後嘅諗法。咁所以好多時候我哋話唔係一啲事件直接令到我哋有情緒，而係一啲事件背後嘅諗法令到我哋有情緒嘅。咁大家聽到呢度，我估都 OK 係嘛？都明白嘅，係啦。咁頭先講咗啦，其實係情緒影響，係思想令到每人有啲嘅情緒嘅。咁究竟一啲有抑鬱症入邊嘅人，佢哋諗嘢模式係點嘅咧？或者當佢哋抑鬱症發作嘅時候，佢哋會有啲咩負面嘅諗法？點解令到佢哋成日都陷入一個好負面嘅情緒入邊？咁呢啲研究發現咧，啲有抑鬱症嘅人咧，佢哋嘅諗法其實有一個叫認知三角。佢哋無論對於自己咧，對於呢個世界咧，即係對於其他人咧，同埋對於將來嘅諗法咧，都係好負面嘅。譬如佢對自己嘅諗法，可能覺得自己一個冇價值嘅人啦，覺得自己好冇用啦，
界或者對於其他人嘅諗法，都係覺得可能其他人唔中意我啦，或者個個都係針對我。對於將來諗法就覺得都冇乜希望㗎啦，我而家情況咧都唔會變好嘅。咁當我哋咁樣睇嘅時候，其實你會見到其實點解佢哋個情緒會咁灰嚇？你諗下，無論我係我自己、我身邊嘅人，或者我未來，我都係覺得咁灰嘅，冇嘢可以改變得到，樣樣都係咁差嚇。咁我哋好自然會明白得到點解即係呢啲人佢哋嘅情緒係會咁差。另外一啲研究咧都發覺好多有抑鬱症嘅人咧，佢哋都會出現一啲叫做思想陷阱嘅一個思想模式嚟嘅嚇。咁有啲人會認為一個叫做轉牛角尖嘅諗法啦嚇，即係簡單嚟講係佢哋有一啲嘅好特有嘅一啲諗嘢嘅模式嚇。呢啲諗嘢模式咧係會令到佢哋好容易會陷入一個負面嘅情緒。咁呢度係啲例子嚟嘅啫，咁講唔晒嘅，咁我抽咗幾個例子，一啲比較常見嘅例子。一個好常我哋喺病人身上見到一個思想嘅陷阱咧，就係一個非黑即白嘅思想陷阱，覺得呢個世界唔黑就係白，冇乜灰色嘅地帶，覺得啲事情咧通常只係一個絕對嘅後果，諗唔到一啲其他嘅可能性嘅。譬如佢考試嘅時候肥咗腦，咁佢就會覺得自己係一個冇用嘅人。咁佢可能會忽略咗，可能佢喺其他方面可能做得好好喎，可能佢考試唔 OK 咁，但係可能佢個人好有愛心啊，會做義工啊，或者佢體育方面可能好 OK， 但係佢諗唔到呢啲嘢嘅，就覺得我一旦考試肥咗腦，我就等於係一個冇用嘅人，咁係好絕對嘅諗法嚟嘅。咁第二個好常見嘅一個思想陷阱咧，就係一個大難臨頭嘅思想陷阱啦。會將一啲事情嘅結果諗到好差啦，甚至乎去到個災難化嘅狀態一個情況。譬如可能佢有啲人頭先李醫生都講過啦，有啲有情緒問題嘅，好容易出啲身體嘅問題。譬如呢個人佢經常都會胃痛嘅，咁佢就諗我係咪有胃癌咧？一諗咧就諗到好極端嘅。咁但係其實胃痛有好多可能性㗎嘛，可能你真係普通嘅胃痛冇食嘢，或者你消化不良等等等等嚇。咁但係佢一諗咧就會諗到好差㗎啦嚇。咁你諗下，如果一個人佢覺得自己有胃癌嘅時候，咁佢嘅情緒一定係會好差。呢個諗法咧講緊佢唔係話即係就係諗緊有呢個可能性嘅，佢真係深信自己係有胃癌嘅。咁可能佢就會睇好多醫生啊，食好多藥啊，諸如此類，或者會一路擔心到會成晚瞓唔着啊。咁第三個好常見嘅一個思想嘅陷阱咧，就會貶低啲成功嘅經驗嘅，即係話咧，當自己有啲嘢做得好嘅時候咧，佢就會將呢個成功歸因於其他人，或者認為咧即係僥倖嘅。譬如好似佢會講今次考試高分，因為啲題目簡單嘅啫。今次我傾得成3嘢都係因為個客好人啫。啲好嘅嘢咧就覺得唔關自己事嘅，係啦。調翻轉佢哋咧會覺得一啲唔好嘅嘢發生咧，就關自己事嘅喎嚇。譬如佢會講個女病咗係因為我照顧得佢唔好嚇，或者老細鬧我係真係因為我真係做得好差嚇。咁所以係兩個好極端、好矛盾嘅諗法，即係好嘅嘢就唔關我事，所有唔好嘅嘢就係關我事嘅。好，咁最尾一個好常見嘅思想陷阱就係一個叫妄下判斷嘅思想陷阱啦。通常咧就淨係根據事情嘅片面就作出一啲嘅判斷嘅。譬如見到啲同事喺度細聲講嘢，就覺得佢一定係講緊我壞話，好深信自己一啲嘅諗法嘅。咁我哋由即係呢啲咁嘅研究發覺即係呢啲病人嘅思想陷阱或者佢哋諗嘢模式啊，其實我哋會好容易理解得到點解抑鬱症嘅病人佢哋啲情緒會咁負面，或者會持續咁長嘅時間。因為講緊呢啲諗法其實去到一個好極端嘅一個嘅程度，同埋佢哋係真係相信呢樣嘢係真嘅。咁講完認知一啲理論啦，即係諗法上面，應該講少少行為方面嘅理論啦。呢個咁嘅理論咧，就係講緊當啲人已經出現咗一啲嘅抑鬱嘅情況，佢哋一啲行為點樣令到佢哋呢個抑鬱嘅情況係持續落去嘅。咁咧，我哋由呢幅圖呢度上開始啦。當佢已經出現啲抑鬱嘅症狀嚇，咁頭先李醫生講過啦，包括係個人冇動力啦，咩都唔想做啦嚇嘅時候咧，其實佢就會逃避一啲嘅行為嘅。譬如可能逃避做功課，朋友約佢逃避出街，開
開會扮病逃避啦嚇，或者佢會缺少一啲積極嘅行動嘅。以前中意打波，而家唔去啦；以前中意釣魚，而家都唔去啦，淨係想匿喺屋企。咁我哋越匿喺屋企，越咩都唔做嘅時候，我哋嘅正面經歷咧就會開始減少。即係譬如我哋以前同大家一齊食飯好開心，咁而家我哋唔去啦，星期六淨係賴喺屋企一條友好悶噶嘛，咁心情自然會唔好嘅。咁或者我哋有功課要做，但係我哋又逃避唔做。咁你唔做其實唔代表你唔使做嘅喎，咁可能老師會追你啦，或者你自己都會覺得有壓力，啲嘢越積越多嚇，翻工嘢一樣，屋企嘢一樣嚇。呢啲咁嘅正面嘅經驗減少啦，負面嘅嘢都會增加啦，令到我哋嘅抑鬱嘅情況會持續嚇。越持續嘅時候咧，我哋會覺得越冇動力，其實就係一個循環嚇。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抑鬱症令到我哋冇動力，冇動力就咩都唔做，越咩都唔做咧，情緒就越差，跟住就越冇動力，就越咩都唔做。咁其實就係一個嘅惡性循環嚟嘅。咁可能有啲人佢哋可能會睇醫生啊，或者係即係長期匿埋屋企啊，咁可能咁樣嘅情況持續咗幾年之後咧，其實佢哋嘅抑鬱症會去到好嚴重，可能會差到一個地步係佢哋可能幾日都離開唔到張床，幾日都唔沖涼擦嘅，嗰個動力係會可以係差到咁樣樣嘅。好，咁我哋而家呢度有個虛構嘅個案，純粹虛構嘅啫。咁咧就因為頭先都講咗少少理論啦，咁我哋都嘗試去睇下呢啲理論，如果真係擺落個個案入邊，我哋係點樣可以幫我哋理解得到呢個個案情況咧？咁啊，呢個虛構個案叫阿欣啦，咁啊35歲嘅女士，佢本身做文員咧，結咗婚，丈夫公務員嚟嘅，有個7歲嘅仔啦，佢同佢丈夫個仔奶奶同埋一個外籍工人一齊住嘅。咁2年之前就發生咗啲嘢啦，咁佢嗰排就換咗份新工啦。佢個仔嗰陣時都準備升小學啦，咁開始同佢先生同埋奶奶因為升學嘅問題就嗌交啦，開始出現啲抑鬱嘅症狀，包括失眠啊、容易喊啊、唔想出街見朋友啊。咁佢都冇睇醫生。咁呢2年入邊個情況就慢慢變差啦，開始情緒持續咁低落、暴躁，成日發脾氣，覺得好攰啦，應付工作同埋做家務都好吃力嘅，成日覺得容易受壓啦，好多擔心啦。經常諗翻起佢屋企同埋工作上面嘅問題，持續咁失眠啦，胃口變得差，對以前中意嘅嘢都失去興趣啦。譬如以前中意行街，而家都唔想去啦。放假淨係賴喺屋企，咩都唔想做，成日頭痛、胃痛、冇氣冇力咁樣樣。有時情緒差嘅時候咧，有啲想死嘅諗法嘅，咁但係又放唔低屋企人，又覺得未死得住，咁啊覺得生活好痛苦啦，每一日都好似捱緊時間咁樣樣。身邊啲人都鼓勵佢啦，叫佢唔好諗太多啦，開心啲啦。咁佢都想開心啲，但佢就係做唔到。開心唔起，覺得好無助，即係個個都叫佢要開心啲，佢做唔到嘅。咁啊，當我哋再去見阿欣嘅時候咧，可能個評估都發現啦，原來佢由細到大個性格都係比較內向啲，容易緊張嘅，打漏咗字。咁佢本身屋企人咧，佢就排中間啦，兩個家姐、兩個細妹，阿爸阿媽就忙住揾食啦，好少時間陪佢嘅。咁爸爸媽媽都比較傳統啦，所以覺得佢哋比較重男輕女，偏心細路。咁佢記得爸爸媽媽曾經同佢講過啊，覺得生女都係冇用㗎啦，或者係咁多個仔女咧，最冇用都係你㗎啦。咁喺學校成績都一般啦，冇乜朋友嘅，咁所以自小都係比較自卑，覺得自己冇用，唔值得俾人中意嘅。咁所以由細到大都係有啲偏向比較負面嘅諗法。咁咧，當我哋即係當呢個阿欣假設佢已經可以即係開始接受心理治療啦。咁我哋分析嘅時候咧，發覺其實佢無論佢個諗法上面或者佢行為上面咧，都令到佢進入咗我哋叫做一個抑鬱嘅漩渦入邊嚇。即係漩渦係即係你見到呢個漩渦係越嚟越上落去嘅嚇。即係一啲諗法其實令到佢嘅情況係持續咁越嚟越惡劣嘅。嗱，假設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嘅諗法呢個係一個諗法嚟嘅。佢諗法係覺得自己連個仔嘅升學問題都處理得唔好，覺得自己好冇用。記唔記得我哋話佢由細到大咧都係偏向覺得自己冇用。咁所以一發生呢啲問題咧，佢呢啲諗法咧又走翻出嚟啦，覺得自己冇用。咁開始出現啲抑鬱症狀咧，包括可能容易喊啊，個人暴躁啊，可能同老爺奶奶嗌交。咁開始嗌交嘅時候咧，佢又開始有啲諗法出現咯喎。咁佢就覺得佢老公同佢奶奶都唔同意佢。咁我就開始覺得喺呢個屋企入邊咧冇乜地位啦，咁個情緒又再即係落咗一層啦，又差咗。
咁啲情緒又更加差啦，更加暴躁啦，開始咧有時打佢個仔或者鬧佢個仔啦。咁佢有啲諗法出現啦，就係覺得自己成日鬧個仔係一個好差嘅媽咪，一啲好自我批判嘅諗法出現咗。咁當佢咁諗嘅時候咧，情緒又會再落多一層，又再差啲嚇。咁啲抑鬱嘅症狀又再差啲，包括可能佢成日喊啦，咩都唔想做啦，完全唔想出街啦等等。咁佢就開始有個諗法，就覺得，咦，我成日喊喎，我咪黐咗線咧嚇？有咩問題咧？點解我喊到收唔到聲，咩都唔想做咧？咁佢越咁諗嘅時候，啲情緒又會再越差啲嚇。咁可能甚至乎去到家務完全唔做啦，又唔煮飯啦，返工都可能好勉強啦。咁可能佢又會再出現啲更加負面嘅諗法，就會唔會我呢一世都係咁樣咧？會唔會呢一世都係好唔翻嘅咧？冇人幫到我嚇。咁我哋見到其實呢啲諗法同埋佢嘅一啲嘅抑鬱症狀其實係互相影響嘅嚇。當佢出現啲負面諗法嘅時候，佢會有啲嘅抑鬱症狀。咁但係當佢啲抑鬱症狀可能越嚟越嚴重嘅時候，又會令到佢嗰個生活上面有一啲嘅壓力或者更加多嘅壓力出現咗，令到佢有啲更加負面嘅諗法。咁所以好似一個漩渦咁樣樣，係嘛？越嚟越即係會上落去咁樣。咁咧由個行為方面去理解，咁又可以點樣理解咧？咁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出現少少抑鬱症狀，咁冇乜動力啦，以前中意做嘅嘢都唔做啦，於是佢就減少見朋友啦。咁但可能以前對於佢嚟講見朋友好開心嘅，即係可以呻下屋企嘅嘢啊、返工嘅嘢啊，咁講完一餐就舒服晒㗎啦。或者一班人一齊去行下街啊、食下嘢啊，好開心嘅。而家佢開始咧少啲出去啦。當開始少啲出去嘅時候咧，啲情緒會開始變差。當啲情緒開始變差嘅時候咧，佢動力又再差啲，咁甚至乎連工作同埋家務都拖延唔去做啦。咁越拖延唔做，頭先咪講啦，即係啲嘢你累積咗，其實你有個心理壓力喺度，咁佢啲情緒又會更加差啦，更加差咧，佢動力又更加差，咁放假完全唔出街啦嚇。咁跟住咧啲情緒又更加差，咁去到後期咧，佢可能唔止唔出街添，佢成日都瞓喺張床。咁我諗翻張床冇嘢做，通常就諗嘢㗎啦。咁諗嘢咧就通常都係諗啲唔係幾好嘅嘢啦嚇，諗下佢而家人生咁失敗啦，點解佢咁多問題啦，等等等等嚇。咁再一次捲入咗一個抑鬱嘅漩渦入邊，個情緒係越嚟越差嘅。咁咧就希望咁樣講解，大家會明白多啲啦，係啦，即係我諗就算一啲未必係真係有抑鬱症嘅，有時我哋自己啦、本身人啦、本身一啲普通人咧，有時都會陷入一個咁嘅情況，係咪？即係可能翻多啲嘢做，越拖越耐咧，其實你個心理壓力越大嘅嚇。咁或者有時有啲負面諗法開始出現，其實越諗個情緒係會越差。咁我講完理論就講少少抑鬱症嘅心理治療係點樣嘅咧？咁一啲嘅國際嘅指引咧，其實就講緊最主要係呢3方面嘅治療啦，認知行為治療啦、人際關係心理治療啦，同埋啲行為活化治療嘅。每一個我會簡介少少啦，咁但係實際點做其實就好難3言2語講得到嚇，同埋有時去到即係見心理學家或者見輔導嘅時候，都會因應每個人佢個別嘅情況，咁而有少少唔同。咁認知行為治療就係最主要，其實佢背後嘅理論咧，就係根據我哋頭先講嘅嗰個認知理論去做呢個治療嘅。背後嘅理論就覺得一啲思想嘅模式咧，其實就會直接影響我哋嘅情緒。咁主要治療嘅方法咧，係幫一啲嘅病人啦，了解翻佢自己嘅諗法、佢嘅假設同埋佢背後嘅一啲信念啦。咁然後嘗試去判斷一下呢啲諗法、假設同埋信念，係咪符合個事實啦？然後咧嘗試去調節翻我哋呢啲咁嘅諗法，令到我哋嘅諗法比較貼近翻少少個現實嘅，係啦。第二個就係個人際關係心理治療，咁佢背後嘅理論就係覺得一啲人際關係嘅問題，其實係會引起一啲情緒問題，或者係會令到一啲情緒問題持續嘅。咁佢最主要嘅治療方法其實就係處理同埋改善呢啲咁嘅人際關係嘅問題，咁包括4大範疇啦。咁就係啲親友處理一啲親友離世嘅哀傷嘅情緒啦，啲角色轉換啦，不和嘅關係啦，同埋人際關係嘅缺乏，即係話冇人際關係，可能冇朋友，都冇乜屋企人啊咁樣。
好，咁第三行為活化治療咧，呢、個可能都未必譯得好好。咁我哋英文就叫做 behavioral activation，其實即係增加翻我哋嘅一啲行為咁樣。咁呢個就最主要基於我哋頭先講嘅一個嘅行為理論嚇。咁就係個背後理論就係話，當我哋缺乏一啲正面嘅經歷嘅時候，其實我哋個抑鬱嘅情況就會持續落去嘅。咁最主要個治療方法其實就係減少翻啲逃避嘅行為啦。同埋有系統咁增加翻啲活動嘅，咁通常增加啲咩活動咧？咁通常增加啲三方面嘅活動咧，係比較有效咁樣可以改善到我哋情緒。第一就係有成功感嘅活動。咁咩叫有成功感嘅活動？就根據每一個人佢嘅情況而定，即係唔一定要話我要去沙龍參加比賽呢啲咁誇張嘅嚇。根據嗰人嗰一刻佢做到啲乜嘢？譬如有個人可能佢嘅情況係已經差到係可能真係3日先沖一次涼啊，1個禮拜先出一次街啊。咁可能對於呢個人嚟講，有成功感嘅嘢，可能佢就係沖咗涼，跟住可能落街即係帶佢隻狗落街，或者可能佢落街買一啲嘢嚇。咁其實已經係一個有成功感嘅活動。咁咧可能有啲人佢情況好啲嘅，可能佢哋係拖延去交水費。唔係交電話費諸如此類，咁對於呢個人嚟講，可能要做嘅嘢就係交水費、交電話費咯。咁第二就係一啲有樂趣嘅活動啦。咁即係話一啲佢以前未有情緒問題之前，佢中意做嘅嘢，係啦，任何嘢都得嘅，行街啊、打牌啊、睇戲啊，任何佢覺得佢中意做嘅嘢。第三就係啲社交嘅活動啦，係啦，咁同人一齊活動，其實對於改善我哋情緒其實好有效嘅。咁咧頭先就講咗少少理論同埋治療啦，咁跟住頭先之前都聽咗李醫生講咗好詳細，有一個醫學嘅角度去理解情緒問題啦。咁就希望聽完之後咧，我一陣會討論啲迷思或者一啲一般人對於情緒病嘅諗法。咁希望大家聽完咗之後都可以有一個新嘅睇法嚇。咁有啲人咧會覺得抑鬱症只係一個懦弱嘅表現嚟嘅，係啦，並唔係一個真正嘅病嚇。咁我哋可能都會聽有啲病人都會咁樣同我哋講，即係可能屋企人或者身邊嘅朋友會唔明白佢哋，咁我會同佢哋講點解你咁懦弱啊？點解你咁渣？你堅強啲，其實就 OK 㗎啦嚇。咁其實係咪咁嘅咧？咁我哋頭先都重複講過好多次啦。其實抑鬱症有唔同嘅心理同埋環境因素引起一個病症嚟嘅。咁呢個病其實最主要係頭先李醫生講咗一啲腦部嘅一啲分泌物質嘅一個病啦嚇。所以其實一個醫學嘅角度嚟講，佢係一個腦部分泌失調引致嘅一個情緒障礙，係確實係一個醫學嘅病症嚟嘅。同我哋一般人所講嘅唔開心或者心情唔好，其實係有一個好明顯嘅唔同嘅。咁其實都同佢係咪懦弱啊，係咪堅強，其實唔關事嘅。呢個類似啦，有啲人就話其實只有失敗嘅人先至會有抑鬱症喎，即係患上情緒問題嘅人都因為佢自己好渣，係咪？咁其實咧就唔係嘅，抑鬱症咧就唔識揀人嘅嚇，佢唔會針對你係咪成功、你咩年齡、咩性別作出歧視。其實每一個人都有機會患上呢一個咁嘅病。雖然我哋頭先都講可能某一啲性別或者某啲年紀係容易啲發病，咁但係其實佢唔會真係會揀人嘅。或者我哋如果留意一啲嘅新聞啦，都發覺一啲我哋社會上面一啲我哋叫做成功嘅人士，都可能曾經患上抑鬱症啦，係啦。譬如《哈利波特》嘅作者啦，我估好多人都睇過啦，係咪？係一本寫得好出色嘅書啦。咁原來呢個女作者佢曾經都患過抑鬱症啦，係一個法國嘅時裝大師啦 ，YSL 就係一個好出名嘅牌子啦。香港一啲我哋比較熟悉啲嘅人，譬如鄭秀文啊、謝安琪啊，其實佢哋嗰個歌唱事好成功，咁但係其實佢哋都有曾經患過呢個抑鬱症。第三啦，抑鬱症係咪冇得醫嘅咧？患者係咪一世都唔可以康復咧？咁我估如果大家今日聽就知道，其實都唔係嘅嚇。抑鬱症有好多唔同嘅治療嘅，咁大概80%嘅患者咧接受咗治療咧，個情況都可以改善得到嘅。呢啲抑鬱症嘅患者，其實佢哋係咪振作啲就得嘅咧？再努力啲就得嘅咧？咁咧其實
即係一個抑鬱症嘅病人，除咗佢自己努力之外，即係呢個好重要，但係其實係唔足夠令到佢哋係可以康復嘅嚇。因為抑鬱症係一個真實嘅病症，其實唔係佢哋自己嘅選擇患上呢一個病，好似一啲癌症病人一樣咧，其實佢哋並唔係自己選擇患上癌症，所以佢哋患上呢個病唔係因為佢哋自己自怨自艾，唔係因為佢哋懶惰或者自我沉淪。如果你哋俾佢揀咧，佢哋一定會揀冇得有抑鬱，即係冇抑鬱症呢一個病嘅。咁所以即係我哋對住一啲有抑鬱症嘅人或者有情緒問題嘅人，就唔好淨係同佢講話你振作啲就得啦，因為呢樣嘢唔係一個選擇嘅問題嚟嘅。咁有啲人咧就可能對於情緒病會比較有個叫做抗拒嘅心態，就覺得啊都唔好講啦，即係唔好講咁多佢唔開心嘅嘢啦，盞會越講越唔開心嘅啫。咁所以可能好多時候都避免咗傾呢啲嘢啦，都係可能出嚟食飯或者屋企都係傾啲開心嘅多啲啦。咁係咪咁嘅咧？其實我頭先講咗啦，即係咪你越傾佢就越陷入呢個負面諗法？但係當你諗深一層嘅時候，如果佢冇人同佢傾，佢自己一個人同佢呢啲咁嘅負面諗法同埋啲情緒糾纏，其實係會仲辛苦或者個情況更加差。咁所以如果佢身邊有一啲好關懷佢嘅人、好可靠佢嘅人、好可靠嘅人同埋唔批判嘅聆聽者咧，係十分重要。唔批判呢樣嘢好緊要嚇，即係好似頭先咁講啦，佢哋同我哋講啲唔開心嘅嘢，我哋唔會同佢講好小事啫，睇開啲啦，或者係你振作啲啦嚇，我哋淨係純粹去聽佢哋，嘗試從佢哋嘅角度去理解點解佢哋會咁諗，或者點解佢哋會咁唔開心。咁有啲人就覺得，咁唔開心啫，傾下就冇嘢㗎啦。呢個另外一個諗法，咁係咪傾下就可以 OK 嘅咧？係咪傾下就會好翻嘅咧？咁咧當然同一啲我哋信任嘅朋友同屋企人傾下，可以幫我哋舒緩到一啲情緒嚇。不過嗰個效果可能係啲短暫嘅一個嘅效果啦嚇。咁如果真係要長遠地去處理我哋呢啲情緒咧，都係要接受一啲專業人士嘅。去幫佢哋去處理翻同埋梳理翻呢個情緒，先至可以比較長期咁樣，即係長遠咁處理到佢哋本身嘅嗰個情緒嘅問題嘅。OK， 好，咁啦，如果假設我哋身邊有朋友啊、同事啦，或者咩人都好啦，有情緒問題，我哋同佢溝通嘅時候，可以有啲咩注意嘅咧？咁我估頭先李醫生都講過，情緒病呢樣嘢咁常見，其實我哋身邊一定係會有人有呢個情緒問題。可能我哋知或者我哋唔知，咁但係其實係一定會有嘅嚇。咁第一樣嘢好重要嘅，其實就係要正視呢個情緒問題啦。頭先講抑鬱症其實都有成10幾個%，咁其實係一個好高嘅一個比率，10個人入邊都有超過1個人有。咁所以其實要正視呢樣嘢，唔好假設一啲朋友去同你講佢唔開心，佢好抑鬱或者佢想死，唔好假設佢係無病呻吟啦，都嘗試去了解多少少其實。佢個情況係點樣樣咧？咁當發覺原來呢啲身邊嘅人真係有情緒問題嘅時候，嘗試多啲時間陪佢哋啦，譬如打電話俾佢啊，同佢見面啊。咁但係同一時間你都要體諒，因為佢嗰個抑鬱症令到佢可能未必太有動力，即係話可能你打俾佢，佢都唔係好想講嘢，或者出到嚟都唔係好想講嘢。咁但係我哋都要即係盡量去陪伴佢哋，就算唔講嘢都好，我哋都陪住佢哋嘅。咁嘗試多啲聽佢哋嘅煩惱啦，了解佢哋嘅背後嘅諗法係點樣樣啦，唔好去批判佢哋嘅諗法，都唔好淨係同佢哋講唔好諗太多。好多我嘅病人都會同我講，我都同佢講叫佢唔好諗咁多，佢都同我講，如果佢可以做到，佢都想唔好諗咁多，咁但係佢就係做唔到嚇。抑鬱症嘅問題就係佢哋有一啲嘅負面諗法出現，而佢哋未必控制得到嘅。咁嘗試多啲鼓勵佢哋啦，譬如講啲説話可以同佢講我哋會同你一齊啊，我知道你已經好努力㗎啦。咁避免講啲比較空泛啲嘅説話，譬如睇開啲啦、開心啲啦。咁呢啲講好多人同我哋講過啦，咁但係做咧其實係難嘅嚇。咁嘗試明白佢哋嘅情況唔係出於佢哋選擇啦，避免去責怪佢哋，即係唔好責怪佢哋因為佢哋自己嘅問題令到佢哋有抑鬱症。例如唔好話係你自己諗得太多啦，係你自己本身太懦弱啫。譬如根本就冇情緒病呢樣嘢，你自己諗出嚟㗎啦。見到你愁眉苦臉就煩啦，或者係你成日都係咁。
咁呢啲説話咧，都係好多我嘅病人同我講，佢身邊嘅人同佢講嘅時候，佢自己會覺得好唔開心。好，但係最尾啦，就係都要正視翻親友嘅一啲自傷嘅行為，自己傷害自己嘅行為啦。咁呢啲行為喺抑鬱症入邊都好常見。咁啊，李醫生都講過啦，去同佢哋傾關於自殺呢樣嘢，唔會增加佢哋自殺嘅風險嘅，係啦。咁所以唔需要特別話覺得要好避忌去傾呢一樣嘢。好，咁啊有少少 tips 啦，如果係自己或者身邊嘅人